即係無論你幾叻都好啊，升職啊，你係需要排隊嘅，死板啊、循規蹈矩啊，咁嗰啲人呢，先至會入政府嘅嚇。中國共產黨先至係你哋老細啊！你完全唔知道你老細中意咩，憎嗰樣呢，你就做嗰樣啦嚇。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麥斯，咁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咁啊，今集呢，頭盔就少不免㗎啦，即係唔經唔覺呢，原來我同呢個政府部門啊打交道呢，都20年，有時係合作啦，有時係抗衡啦。除咗我自己親身接觸啲政府部門之外啦，即係人喺工作上面猛啊、受氣啊，自然會揾人發泄㗎啦。即係我就唔係嗰啲研究學者啦，咁但係 I have friends everywhere。即係而家香港政府經常都俾人鬧㗎啦，有好多長遠嘅原因啦，就並冇一個單一嘅因素啦。我哋當然係集中翻喺呢個滑板場嘅問題方面。即係點解大窩口個場唔重新劃嗰個範圍啊？點解仲要保留翻嗰個唔適合嘅頂啊？政府裏邊深層次嘅問題，我就想用一個即係比較特別啲嘅方法嚟到講啊 profiling。一般而家政府嘅高層又好，中高層又好，即係大概55至60歲啦，佢大概18至25歲入政府嘅嗰個係咩年代呢？咁啊就係90年代啦，高通脹高增值嘅年代啦。咁就如果嗰陣時我同屋企人講我要入政府嘅話呢，我一定俾人鏟到上天嘅。咁點解啊？係冇大志嘅人先會做嘅。即係如果你好醒目嘅，咁啊你自然有方法去揾快錢啦。如果你勤力嘅話呢，多勞多得啦。你做政府嘅，即係所謂即係做又36，唔做又36，你又冇商量啊，冇花紅啊。如果你喺90年代，如果你有呢個大學學歷入政府呢，你會係咩人呢？就讀啲好專門嘅學科，一係呢，你就對呢個社會有啲抱負啊，要服務社會，即係揾錢又唔係最重要嗰隻。又或者你個人個性格比較昂直啊，即係冇咁精靈啊，比較死板啊，循規蹈矩啊，咁嗰啲人呢，先至會入政府嘅嚇。我就識一個咁樣嘅人版，竟然做咗 director。即係我唔會話佢唔叻，咁但係佢唔係一個 particular 濕醒嘅人，點樣由一個entry grade 做到去呢個處長呢？政府經常俾人詬病就係咩啊？裏邊呢係論資排輩嘅 seniority 咧比一切更加重要。即係無論你幾叻都好啊，升職啊，你係需要排隊嘅。年資比你高嘅人呢係會升級先嘅。佢面前突然間有好多空缺。講香港嘅變遷，真係不得不提呢個移民潮啦。8、90年代因為某件事嘅關係咧，香港人咧就開始移民啦。即係97年香港政權移交咯，咁英國人要撤走啦，咁所以咧中層同埋高層咧有好多英國人咧就返咗英國，咁啊留咗好多位咧俾本地嘅華人嘅。即係到近期亦都有呢個退休潮啦，有好大量嘅公務員喺呢幾年裏邊退休嘅，咁所以咧嗰個升級嘅速度咧，亦都係火箭咁快嘅。即係升職快啫，但係唔代表啲人做唔到嘢啊嘛。即係官僚主義咧，個個政府都有噶啦。但係一樣比較 particular 嘅指控咧，就係離地，即係佢哋嘅認知就同呢個社會就比較脫節嘅。呢個就會同香港嘅經濟變遷有關啦。即係1974年，即係成立咗 ICAC 之後，即係致力打擊呢個貪污啦。咁其實咧，好多人咧就離開咗呢個政府架構嘅。當時咧就將呢個入職嘅薪酬咧就拉高咗少少，即係嚟到去吸引更多年輕人咧去入去政府嘅。80年代、90年代高速增長啦，即係每年加10幾個%人工啦，一路咁搭上去啦。97年啦，其中一個好大嘅轉捩點就係呢個經濟開始下行。即係咩亞洲金融風暴啊，然之後又03年沙士啊，外邊嘅人工咧係跌得好嚴重嘅。我95年做暑期工，12,000蚊人工啊，02年讀完大學之後出嚟做第一份工咧得6000嘅啫。喺呢個 private sector 裏邊咧，人工咧係跌咗幾乎一半或者以上嘅。咁但係啦，政府工咧係維持翻佢原有水平嘅，即係雖然有減過人工，但係好快又加翻啦。跟住再加上2000年啦，停止咗招聘公務員嘅，公務員就正式同呢個社會
分割咗。2000年有兩樣大事嘅，就係停止招聘公務員啦，咁同埋呢個外判制嘅好多前線嘅工作咧，即係判咗出去俾嗰啲 contractor 做。到2009年咧，政府先至重新招聘呢個體制裏邊嘅公務員嘅。呢9年裏邊咧，咗職嘅公務員咧就突然間變咗天之驕子啦，因為即係佢哋個人工啦，相對地越嚟越豐厚啦，佢哋同呢個基層前線可以話係切斷咗一個聯繫啦。當時如果你係公務員嘅話，你每日翻工咧都只係對住嗰一班人嘅啫，而係對足9年咁耐喎，建立咗一個我哋而家所講嘅同溫層啦、回聲牆同呢個一般嘅市民嗰個隔膜咧就越嚟越大啦。咁09年再招聘翻新嘅公務員之後咧，基本上個同溫層咧係並冇消失嘅。咁最初你請翻嚟嘅人，咁當然係嗰啲碩士博士天之驕子無論年紀又好、見識又好、學歷又好，即係大家個差距咁大咧，基本上咧水溝油嘅撈唔埋嘅。即係由於政府亦都改咗制啦，即係唔係行退休金制度啊，新制咧全部都係 MPF 啦，新人融入唔到個政府跟住就離開個崗位咧，係好常見嘅事呢個流失咧亦都係非常之快嘅。咁結果中高層公務員嘅同溫層咧係冇辦法打破嘅。雖然佢哋之後都再請人咁但係請嗰啲咪即係啱啱出嚟嗰啲大學生咯，即係一張白紙嗰啲咯。你話乜就乜嗰啲新嘅公務員染成佢哋嗰隻顏色啦，即係唔接受啲新諗法嚟到去溝淡佢啦。咁所以咧，好多中層同埋高層嘅公務員咧，佢哋完全對個市況咧係唔認識嘅，不食人間煙火咯。即係我提一提個example咧，你就會明㗎啦。去邊度買廁紙，點樣用八達通你就會明白嗰啲人嘅離地咧係有幾咁離地咯嘛。無論佢哋嘅見識思維習慣都停留咗喺呢個80-90年代咯。即係到而家2025年啦，佢哋個個坐晒啲重要職位做決策嘅時候咧，就會用翻80-90年代嘅觀念諗法咧嚟到去做決定。即係呢個就係佢哋離地嘅原因啦。講翻踩滑板即係點解康文嘅高層即係想改善呢個天水圍滑板場嘅時候竟然係會提翻呢個摩士4號咧，就係因為對於佢哋嚟講，摩士4號已經係最新穎嘅滑板場啦。佢對於滑板場嘅觀念停留咗喺20年前，咁所以開會嘅時候咧，佢先至會提出將呢個天水圍滑板場改成好似摩士4號咁，而唔係改成安樂門街咁樣啦。Bureaucracy 第二樣嘢退休，即係有一次有個 SEO 即係好淺白咁同我講：喂Max，我出年退休啦，呢啲嘢我唔會搞㗎。即係之前都講咗中高層啦，年紀咧大概係55歲左右啦。即係一個 typical 嘅香港人55歲係去到咩階段咧？有車有樓有仔女啦，仔女大概係20幾30歲啦。大學畢業就應該畢業咗㗎啦。咁甚至可能有孫添。咁所以佢個心思咧一定唔係放喺佢嘅工作上邊，佢嘅心思一定係放喺佢啲仔女孫嘅身上嘅。即係佢當年入政府都係為咗安安穩穩㗎嘛，即係唔會有咩豐功偉績做到㗎嘛。當佢幾廿年都有呢個 mentality 嘅時候咧，佢會唔會好有野心咁？哇！我要做啲乜咧？唔會。當佢去到嗰個年紀做到嗰個位嘅時候，個 first priority 永遠都係點樣安安靜靜過埋最後嘅日子退休，等退休。喂，阿叔就退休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喂，呢句嘢我聽咗不下10幾20次，由唔同嘅人口中講出嚟，真㗎喎。即係就算唔係高層，都係啲中層，即係叫做話得事嘅人，我就退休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即係聽完呢句呢，我諗大家都會明白，即係點解國瑞路板場即係重新規劃嘅時候呢，即係冇辦法移除嗰個貨倉冇辦法劃嗰個範圍就係因為上邊嗰個高層唔想搞咁多嘢即係我俾你喺個範圍裏邊重新起過，我已經好多嘢做㗎啦。你要我劃過晒啲地圖你要我拆咗個簷篷喂，唔好啦，唔好搞啦。
阿叔就退休啦，即係政府裏邊好多高層就係因為等退休啊，唔想搞嘢啊，國稅路個板場咧停咗喺呢個 batch one 裏邊咯，即係嗰啲處危險啊，關人咩事啫？我又唔踩板嘅，我都就退休啦，唔好搞阿叔啦，由佢啦嚇，即係板仔你死你事啦嚇，不嬲都係嘅啫嘛。呢樣嘢咧並唔係康文署特有啊，每一個政府部門啦嚇都面對緊相同嘅問題啊，即係老鬼就固然唔想搞嘢啦，中層嘅問題咧就係脫離現實啦，佢哋會做好多即係我哋所講冇腦嘅嘢啦，好好笑嘅喎。即係攞翻以前個 example 就係即係點解會喺一個板場嗰度查呢個防滑塗層咧？就係因為喂中層管嗰班即係冇認識嘅咁噶，因為咧佢哋而家唔使落地噶，所有嘢咧都係靠外判，外判制咧就係令到呢個政府中層嘅管理人員啦脫離現實啦。咁啊，都攞翻最近一個 example 出嚟講啦，就係即係食環掃樹葉結果就掃咗落山坡，跟住就即係俾人揭發啦，爆炸啊咁啦。你喺最前線做嗰班人咧，未必有呢個 proper training，即係好多時有咩應該做，有咩唔應該做咧冇人教佢哋啦。即係可能以前有教，喂咁，但係2000年開始外判。而家2025年啦，一代傳一代教功夫啊，一代傳一代都會失傳啦。更加何況嗰啲真係收最低人工嗰啲前線，即係我記得有次同啲保安真係討論呢個遊樂場條例裏邊即係某啲定義啦。保安一問三不知，即係呢個都唔係咩出奇嘅事嘅，但係即係令我印象深刻咧，就係佢講嗰句，喂，即係經理叫我咁做，我咪咁做咯，其他嘢我唔知㗎。其實你嗰啲保安嘅作用就係康文公園裏邊執行呢個遊樂場條例啊嘛，連嗰個條例嘅內容都唔知道，經理話俾你做乜就做乜，有冇同呢個條例有互相抵觸呢？香港成日都話咩法治社會啊，就係落到去公園嘅時候，喂，原來唔係法治嘅喎，係人治嘅喎，即係所以好多前線做嘢嘅方法啊。邊啲應該做，邊啲唔可以做，係失傳咗㗎，即係失傳到嗰個地步，就係溝漂白水咧，佢哋都會毒死自己嘅所以即係話前線嗰啲禁忌技術失傳咗啫。咁點解中層會唔發覺咧？咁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打卡文化。而家政府好興嘅，唔知點解咧，乜鬼嘢咧都要影相嘅，即係你揾個人動喺嗰個場景指住咧。就好似做咗嘢咁啦。當然明白，喂，你個人喺嗰度影張相，唔代表你真係有做過嘢喎。喺外判之前咧，中層要做咩啊？落西 inspection 咯。你個人唔落去睇，你點知做成點啊？你點知有冇真係做咗？但係啦，而家即係手提電話影相咧太方便啦。我影張相 WhatsApp，做咗啦，完成。即係你明前線啦，偷懶就梗㗎啦。咁好多時即係。擺拍嘅啫嘛，應該去倒咗佢嘅樹葉，結果咪掃咗落山坡，造成一個投訴咯。即係中層咧用呢個遙控嘅方法嚟管理，唔落西唔落場，佢哋就睇唔到一個實際嘅情況。咁所以咧，佢哋咧就脫離現實啦。當你個中層都脫離現實嘅時候，你嗰啲高層喂，咪又更加脫離現實啊！即係高層落西啫，你咪又係洗完太平地啊！即係有10幾20人傍住你嚟行啊，咪又係大家做場戲啊！咁所以啦，當個政府中層同高層都同呢個現實同呢個民生脫節嘅時候啦，你仲點可以期望去做一個好貼近實際需要嘅板場出嚟呢？跟住就到另一個即係政府內部嘅 practice 啦嚇，3年一調 ICAT 嘅指引嚟嘅，防止你嗰啲官員有貪污咧，咁見就有個指引咧，就係你每3年咧就要調一調位嘅。但係呢個3年一調嘅指引咧，就喺呢個政府嘅內部咧製造咗好多新嘅危機喎。即係呢樣嘢我都成日聽㗎啦，就係即係當有個人調咗去一個新嘅位置咧，就會喺個台底嗰度咧發現幾大箱 file 上一手咧，即係喺過去嗰幾年裏邊啦，並冇做嘢，即係將啲 file 咧攞晒嚟看多士看住喺度嘅。咁到夠鐘啦，夠鐘調咁咪將所有嘅 file 劈晒俾下手咯。即係呢樣嘢我起碼都聽咗4-5次㗎啦，唔係啲低嘅職系即係 E.O. 嗰類
調職呢個傳統咧有好處嘅就係你可以見識多啲啦，即係睇多啲唔同部門嘅做法啊、運作啊、流程啊。咁但係對於一啲走精面嘅人嚟講啦，呢個咧就變咗佢哋一個偷懶好大嘅誘因啦。喂，橫掂我都就調咯，咁我使乜做嘢啫？每日喺度食飯吹水睇股票爬馬經過日神嘅，調咗之後拍籮柚走人都冇得追究啦。係啊，下一手會好嬲啊！咁好嬲又點啫？你同個 SEO 投訴啊，咁個 SEO 收完個投訴，咪又係講，喂，我就退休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咁咪又喺 in-house 內部壓低你嗰個投訴啊。結果呢個指引咧就反而造就咗好多內部嘅冗員啦。呢樣我又係唔止聽一次㗎啦，就係好多唔同部門都發生㗎啦。喂，我辛辛苦苦做完個 project，到臨埋尾嗰陣時候，喂，我俾人調走咗喎，然之後新嚟嗰個咪領工咯。因為嗰啲高層都會有私心噶嘛，即係都會有佢自己嘅馬房啊，即係佢自己中意嘅馬仔啊，踢走嗰個人，等我嗰隻馬仔去領工咯，然之後我有嘢寫上去321升級咯，即係你辛辛苦苦做嗰啲正職出嚟，可能321就俾人搶走噶咯，做咗人哋個價衣裳喎，好唔抵噶喎，試一次試兩次之後你仲會唔會好努力咁工作啊？唉。咁所以即係點解板場啲嘢唔喐唔肯改，唔一定完全係高層嘅問題，高中低層全部都有問題啊！所以你知道呢20幾裏邊，即係呢個滑板場嘅發展點解停滯不前，甚至退後呢？就係有啲咁嘅原因啦。講完呢個問題所在啦，咁有冇咩 solution 可以俾到出嚟呢？等到2042年先啦，因為2042年咧 theoretical 裏邊最後嘅舊制退休深遠長久問題呢，我真係冇乜得搞咯。你即係除非你取消外判制咯，又或者行翻呢個長俸制咯。咁 otherwise 咧，啲人咧都係不停咁走嘅啫因為走冇後果，留喺度咧又冇工靚嘅喎。即係如果你想要一個好嘅板場咧，即係但係都唔係完全冇希望嘅。我哋個希望喺邊中國共產黨咯，中國共產黨係最憎呢個官僚主義嘅，佢哋咧亦都最憎呢個形式主義嘅。即係呢個時候咩人應該最驚嘅咧？就係荃灣民政嗰班人啦，你嗰個 group 成立咗3個月，然之後走去吹一個2年前嘅 project 水，喂，你知唔知道？即係你嗰啲 decoration，你嗰啲字對於炒滑板有咩幫助？對於個場有咩幫助但係你哋使咗幾多錢喺度，嘥咗幾多時間喺嗰度共產黨咧就最憎呢個官僚主義，亦都最憎呢個形式主義嘅。喂，民政你哋班 E.O. 唔好唔記得你哋宣咗誓㗎，你哋個老細唔係香港市民啊，中國共產黨先至係你哋老細啊！你完全唔知道你老細中意咩唔中意咩嘅，佢最憎嗰樣咧，你就做嗰樣啦落去抽水，落去打卡，官僚主義、形式主義，仲好叻咁擺上網添咁當然啦，你仲受住呢個英式公務員嗰個制度保護嘅，咁佢哋未必炒得你。但係你將來為官嘅前途點樣呢？我真係唔敢包啦。咁所以就係咁啦對於而家嘅問題呢，我係冇一個 solution 嘅。香港嘅板仔唔好靠康文唔好對佢哋有即係太多無謂嘅幻想同埋期望啦。有場就踩，有比賽就參加。Enjoy your life，即係2000年前即係冇板場嘅年代我哋啲前輩咪又係咁講既然我哋而家多咗個板場，都係一個 plus 嚟嘅啫，即係已經俾我哋嘅前輩咧幸福咗好多噶啦。隨機應變啦，我都可能講得太多啦，所以都係收聲啦有機會嘅話，下次再見啦。好，我係麥斯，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如果有下條片嘅話。